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amson， 運動專業導師。今日呢條片呢個主題呢就係動態伸展啦，同埋姿勢矯正嘅運動嘅。咁呢條片呢，我哋呢主要嘅目的呢就係希望大家可以安坐家中啦，喺任何時間、任何地方都可以做到。咁所以呢，主要呢係做啲坐式嘅運動為主嘅。咁而呢套運動呢，亦都好適合呢啲帕金遜症嘅人士去使用嘅。好，咁我哋呢依家開始呢做動作一啦。咁動作一咧，我哋咧首先會做啲頭部嘅伸展先嘅。好，第一個我哋慢慢咧就望向天上面啦，然之後我哋嘅下巴咧就會指向天花板。好，感覺到前頸嗰啲伸展嘅感覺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會做一個深呼吸，可以吸大啖啲。好，然之後就慢慢呼氣放鬆。好，然之後接住咧，我哋咧慢慢望向左手邊。咁同樣地咧，我哋咧都係下巴指向天花板，感覺到側頸少少斜斜地。好，然之後就可以深呼吸一下。好，再放鬆呼氣。好，跟住望翻向另一邊，下巴都係望向天花板。好，跟住慢慢深呼吸。好，再呼氣放鬆。好，跟住可以望翻向中間。好，動作二，我哋咧做一個多角度嘅頸部伸展。咁我哋咧首先咧會望向我哋其中一邊啦，左手右手冇所謂嘅。望咗之後咧，我哋咧盡量好似用個下巴咧畫個 U 字形咁樣，慢慢畫落去，然之後慢慢上翻嚟喺第二邊。好，跟住重複慢慢望落去，跟住再喺第二邊上翻嚟。咁留意我哋咧畫個 U 字嘅角度咧，要攞大啲，攞深啲，唔使特別快嘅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可以再加埋個呼吸。我哋咧落去嘅時候咧就呼氣，喺側邊望上去就吸，吸一啖大啖嘅，跟住再呼氣落，喺另一邊上翻去吸。好，跟住就望翻向中間，第二個動作完成。好，第三個動作我哋會做側頸嘅伸展嘅。咁我哋首先呢個膊頭咧要放鬆啲先嘅，係啦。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坐直少少個人啦。接住落嚟咧，我哋咧慢慢將個頭咧打側少少，係啦。同樣地咧，我哋感覺到咧我哋嘅側頸個位置會有啲伸展感覺，斜斜地嘅。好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做一個深呼吸，吸氣，吸深啲。好，然之後再慢慢呼氣，放鬆。咁啊，完成咗一邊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去第二邊啦。係啦，跟住同樣地都係放鬆個膊頭，側向一邊。好，跟住做一個深呼吸，吸氣。好，再慢慢呼氣，放鬆。好，第三個動作完成。好，第四個動作我哋咧會做一個伸懶腰嘅動作嘅。咁今次咧呢個動作咧，我哋咧主要咧就係想咧打翻開我哋嘅胸腔嘅位置啦，同埋咧我哋咧練到我哋後面上背嘅一啲肌肉位置嘅。好，咁我哋咧慢慢咧依家咧雙手就伸直啦，跟住慢慢向上提高，直至到去到耳仔位置，貼住隻耳仔，盡量貼住。好，跟住就慢慢打開，落翻嚟，夾住個背脊落。好，再嚟多下下，我哋慢慢向上去嘅時候，我哋吸埋氣，好似真係伸懶腰咁樣嘅。好，然之後就慢慢打開，打到最開，夾住個背脊。好，跟住慢慢呼氣落翻嚟。第四個動作完成。好，咁我哋咧去到第五個動作啦，我哋咧會做一個咧節拍嘅開手操嘅，咁啊令到咧我哋咧打開我哋胸腔啦，同埋咧我哋咧後面嘅一啲肩胛骨嘅肌肉肌群咧都可以刺激到嘅。好，咁我哋點做咧？好簡單啫，我哋兩隻手伸直，然之後咧我哋好似兩下，好似做批踭嘅動作咁樣向後兩下，咁樣係一、二，然之後打開直手嘅時候係三、四。好，咁接住落去咧，我哋就係慢慢，我哋就會一、二、三、四 ，keep 住2、3、4，再嚟3、2、3、4，
4、2、3、4，係啦，第5個動作完成。好，第6個動作咧，我哋都係同樣做節拍開手操。咁今次嘅方向會有少少唔同嘅。咁我哋頭先做咗一個橫向嘅動作啦，咁我哋依家咧今次咧會做翻一個直向嘅動作啦。咁點做咧？首先第一隻手咧，我哋會舉高啦，另一隻手我哋會擺低，然之後同時間咧我哋會打開2下。好，跟住咧換手打開2下。好，跟住咧接住落去咧就可以跟住個節拍做啦。咁樣係1、2，調轉手係3、4。好，咁同樣地咧，我哋可以咧接住跟住做1、2、3、4、2、2、3、4、3、2、3、4、4、2、3、4。咁大概咧會感覺到咧，我哋後面背脊會用緊力啦，同埋我哋前面咧斜線呢啲位置咧，胸腔嘅位置咧會打開咗嘅。第6個動作完成。好，第7個動作咧，我哋會做一個拍翼嘅動作嘅。咁呢個動作咧，我哋咧可以咧鬆翻我哋肩胛骨附近嘅一啲肌肉位置啦，令到我哋呢個膊頭咧更加靈活嘅喎。咁我哋咧兩個手咧，依家咧首先擺翻喺我哋下腰背嘅位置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咧慢慢咧將我哋可以用手踭嘅力量咧向前後咁樣擺動。咁成個動作咧就好似咧隻雀仔喺度拍翼咁樣嘅。咁我哋盡量咧就坐直少少啦，保持呼吸，同埋咧我哋個幅度咧，我哋盡量攞大啲。咁你大概咧做幾下之後，就會感受到咧我哋個背脊就幫手用緊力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前面嘅位置咧，前面胸腔嘅位置咧，都會有啲打開伸展嘅感覺嘅。好，第7個動作完成。好，第8個動作咧，我哋咧會做咧一個咧坐式嘅伸展啦，同埋咧捲腹嘅動作嘅。咁呢個動作點做咧？有啲似頭先第7個動作嘅。我哋咧首先兩隻手咧要擺翻叉翻喺我哋兩條腰側邊先。好，然之後咧我哋咧突然間咧慢慢咧坐直嘅時候就挺胸收腹，然之後就吸啖氣吸。好，同時間咧我哋兩隻手踭咧好似頭先第7個動作咁，慢慢向後面夾埋佢。係啦，喺呢個位置嘅時候咧，你就會感覺到咧後面個背脊會揦實咗啦，同埋咧下腰背嘅肌肉咧都會揦實咗嘅。好，然之後咧我哋慢慢呼氣放鬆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向前慢慢好似捲毛巾咁捲翻向前。手踭同時間我哋會指翻向前嘅。好，再嚟做多一次，我哋慢慢吸氣，挺胸收腹，坐直，然之後手踭夾向後。係啦，感覺下我哋後面嘅肌肉群組收縮嘅感覺。好，跟住咧再慢慢呼氣放鬆，捲翻向前，手踭指翻向前。好，跟住就可以坐翻直個人啦。第8個動作完成。好，咁我哋咧接住落去做第9個動作啦。我哋咧頭先由頭咧差唔多做到落條腰度，咁我哋依家咧就進入去我哋 hip 嘅部分啦，即係我哋嘅髖關節嘅部分。咁我哋咧依家咧慢慢咧將隻腳咧就翹起佢，係啦。咁留意咧我哋咧翹闊啲嘅，係啦。咁樣我哋將嗰個腳腕位置咧擺翻喺我哋大髀上面。好，然之後咧一隻手咧我哋就撳住個腳腕位置啦，另一隻手咧我哋就擺喺我哋大髀內側位置。然之後咧，我哋慢慢做個熱身，摁下佢先，摁幾下。好，咁大概應該會感覺到咧，我哋 pat pat 外側啦，即係我哋咧臀中肌 pat pat 外側嘅位置會有啲拉扯，又或者我哋大髀內側嘅位置咧會有啲拉扯嘅。好，咁我哋熱完身之後咧，我哋慢慢咧陣間咧就深呼吸一下，坐直，深呼吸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我哋慢慢將個心口咧向前面貼落去，跟住就呼氣落。好，大概咧感覺到有拉扯同伸展感覺嘅時候咧，就可以上翻嚟吸啖氣吸。好，跟住再落去第2下呼氣。咁我哋咧大概咧重複做5至6下度咧，咁你大概就會感覺到咧你嘅 pat pat 啦 hip 嘅位置就會鬆咗噶啦，咁同埋咧你會越拉越落嘅。咁第2邊咧同樣地都係咁做嘅啫，翹高隻腳，輕輕摁下佢，俾個熱身佢。
咁熱完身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慢慢咧將個心口咧慢慢向前面挨落去，同樣地都係呼氣落，係啦，上翻嚟就吸，係啦，好，跟住再落去呼氣落，好，再上翻嚟吸，好，跟住就可以放翻低啦。好，第9個動作完成。好，第10個動作，咁我哋咧去到隻腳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咧會首先伸直隻腳啦，然之後個腳尖咧要勾起少少嘅。好，跟住咧我哋慢慢咧兩隻手就由大髀位置慢慢就向前推落去。好，跟住就上翻嚟。好，同樣地我哋可以加埋個呼吸啦。兩隻手喺大髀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慢慢吸啖氣，上嚟就吸啦。好，跟住就慢慢呼氣推落去。好，跟住上翻嚟吸，好，同樣地呼氣推落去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可以轉第2隻腳，伸直隻腳，然之後腳尖少少勾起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慢慢由個大髀，雙手慢慢推落去，呼氣落，上翻嚟吸。好，俾多一下呼氣，慢慢推落去，少少拉扯感覺。好，跟住上翻嚟吸。好，咁呢個動作咧，我哋咧就會感覺到咧，我哋大髀後側啦，同埋咧，如果你隻腳有少少勾起嘅話咧，你會感覺到咧，我哋下面膝頭哥下方嘅位置咧，會感覺到咧會有拉扯啦，同埋伸展嘅感覺嘅。第10個動作完成。好，咁我哋唔經唔覺咧就做咗10個動作啦。咁咧，多謝大家去參與呢件事啦。咁咧，我哋咧柏金遜症嘅朋友仔咧，持續運動咧就非常之重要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想活就要動，想 fit 就要 keep 啦。多謝大家參與。